好，今次咧同大家講下時差呢一個咧就係俾同學較弱嘅一個項目嚟嘅。咁啊睇一睇啦，咁呢個咧就係世界地圖啦。你見到時差係點樣搞法嘅咧？咁樣咁首先我哋知道啦，呢個零呢個地方，呢個地方咧就叫做本初子午線。咁咧 UTC 零喺呢度啦。咁我哋咧以呢個位為中間位。咁如果你喺數學上高咧，你可能會見過呢一樣嘢啦。呢一個咧就係零嗰個位置。咁香港喺邊呢？香港咧就喺呢一度。咁啊，即係+8嘅位置。OK，+8。好啦，咁簡單啲問大家啦。零呢地方有倫敦啦嚇，咁香港就係+8。咁我想問倫敦同香港爭幾個鐘頭呢？好簡單，+8喺香港啦。咁即係話俾你聽，香港係快過倫敦8個鐘頭嘅。咁如果再睇遠啲咯，我睇下呢個洛杉磯啊，美國洛杉磯啊，係+8嘅。咁一個+8，一個減8，咁相差呢就係16個鐘頭嘅。OK， 咁要留意一樣嘢啦。咁啊有另外一邊嘅呢度呢，就去到盡頭呢，就+12同埋減12嘅。咁呢個地方呢，叫國際日期變更線。咁即係咩意思呢？+12呢係全世界最早踏入嗰個時間嘅地方，咁減12呢就係最後嗰個地方。咁呢兩個地方呢，大家都要留心一下啦嚇。咁啊佢哋雖然好近，但係呢個時差呢就極之大嘅，可以係。好，試下做一啲叫做練習啦嚇。咁啊試下用下其他地方咯，例如係呢個澳洲 ，OK， 澳洲嘅呢個坎培拉啦嚇。佢嘅首都坎培拉，咁呢佢嘅時區呢就係+10嘅 ，OK， 坎培拉就係+10。咁目的地啦，我哋是但揀啦，揀個紐約啦。紐約呢就係減5嘅喺呢一度 ，OK。好啦，相差幾個鐘頭呢？好簡單啦，即係15個鐘頭 ，OK。15個鐘頭時差，咁啊+10同埋減5喺翻嗰條線裏面，喺翻條線裏面一睇就知道係+10同減5呢係爭15個鐘啦。好啦，另外一個練習，香港嘅時區+8 UTC +8，洛杉磯嘅時區同頭先呢個紐約就唔同啦，佢呢個呢就係減8嚟嘅。咁我哋嘅時區相差呢就16個鐘頭 ，OK。咁啊記得用翻數學嗰個原理啦，就有正有負有零嗰條線，咁呢就唔會出錯啦。好啦，咁啊去計下咯。頭先既然係爭16個鐘頭啊，咁如果香港嘅時間係8點鐘，咁即係洛杉磯嘅時間係幾多點呢？咁樣咁好簡單條數。咁啊首先有8個鐘頭係喺今日發生嘅，咁我哋扣咗8個鐘頭先，然後將24減8，即係16，即係話俾你聽咧，洛杉磯嘅時間呢係16點，即係晏晝4點。不過要留意一樣嘢啦，個日子唔同。今日如果係星期2嘅話，咁即係洛杉磯係星期1嘅晏晝4點嘅啫。時差因為爭16個鐘頭，咁呢個要大家注意一下嘅。好，再做下另外一條數啊。咁啊，除咗話一般嘅時差之外呢，咁我哋仲要知道嗰個起飛降落嘅時間啊，可能因為飛行嘅時間裏面呢，都可能要計算喺裏面嘅咁樣。咁首先我哋計咗個時差先，好簡單。呢個係時差嗰度呢係爭16個鐘頭嘅 ，OK， 頭先做咗啦。咁佢嘅時間呢就係16點，即係4點鐘晏晝。咁飛行嘅時間呢，大概如果去洛杉磯呢，就要14個鐘頭到啦。咁14個鐘頭，咁點做呢？咁樣我哋呢，首先起飛嘅時間呢，就係8點鐘。咁有兩個方法都得嘅。有一個方法呢，就係先計咗個起飛時間加咗落去先，然後扣翻個時差。咁另外一個方法呢，就係先計咗當地嘅時差，然後呢再加翻個起飛時間。我哋今次試下用下洛杉磯嗰個時間先，揾咗當地嘅時間啦。咁然後呢，就加翻個起飛時間。答案呢，就應該係16加14啦，即係30。好啦，30即係咩意思呢？一日呢就24個鐘頭，咁即係話俾你聽，即係已經呢過咗嗰一日嘅時間啦，咁樣。咁我哋減翻24個鐘啦。
減翻24個鐘之後呢，就係呢個6點嘅。咁所以呢，應該降落嘅時間呢係06:00。不過呢，我通常呢會括住+1，即係第2日嘅意思。咁香港嘅時間係星期2嘅話，咁如果係洛杉磯係因為星期1啊嘛，即係遲一日噶嘛，佢係咁所以降落嘅時間加翻1嘅話呢，其實呢降落嘅時間呢應該係星期2嘅朝早6點。咁香港嘅時間當然係一路褪落去啦。咁所以會覺得好奇怪，好似賺咗2個鐘頭咁嘅。其實唔係賺，因為香港嘅時間會一路去加翻14個鐘。其實香港嘅時間已經係夜晚嘅10點鐘噶啦嗰時。好啦，再試下做另外一個例子啦。咁樣喺洛杉磯嘅時間呢，就係夜晚嘅8點鐘。咁係星期1嘅夜晚8點鐘啦。咁樣咁同香港嘅時間係爭幾個鐘呢？咁樣頭先講過啦，佢哋嘅時差呢係爭16個鐘頭嘅。咁加上去香港係快啲啊嘛，咁即係一加就香港嘅時間呢就36個鐘頭，36個鐘減翻24嘅話呢，就係晏晝中午嘅12點嘅。咁起飛嘅時間頭先講咗啦，洛杉磯嘅時間係呢個鐘數。咁飛行嘅時間呢，就大概係15個鐘頭啦，回程會耐少少啦。咁可以睇下啦。咁嗰個時間會係幾多點喺香港降落呢？咁樣咁我哋就攞降落當地嘅時間，即係香港嗰個時間12點鐘。咁12點鐘加翻呢個飛行時間，即係27。OK， 12加15即係27個鐘頭。咁27亦都係一樣啦。咁就唔足以去翻嗰一日嘅。所以呢，最後答案呢，就係香港嘅時間第2日嘅3點。咁即係點樣呢？洛杉磯嘅時間係星期1嘅8點鐘。咁但係嗰時香港嘅時間已經係早咗1個鐘頭，嗰時已經係唔係早1個鐘，係早1日㗎啦，已經係。咁即係話香港嘅時間呢，起飛嘅時間其實已經係星期2，但係降落嘅時間因為隔咗15個鐘啊，即係香港嘅時間呢，降落嘅時間呢係再褪多1日。即係當我如果喺洛杉磯嗰度搭飛機夜晚機嘅話，8點鐘起飛，咁其實落地香港嘅時間呢係星期3嘅半夜3點咯。咁所以要留意一下呢一樣嘢，即係呢一個係星期1，呢個其實係星期3噶啦。